家好，我係小菜足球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完美生存嘅第2集。大家會唔會覺得，你哋唔係喺個村莊入邊嘅，點解嚟到呢個咁崎區嘅地方嘅？咁呢，就係因為呢，我唔知點解揾唔翻我嘅完美生存嘅呢個世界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今日呢，就揾咗個新嘅世界，今日繼續同阿小路嚟玩。鬼啊！佢個畫面唔知咩事啦，教朝頭早啊！你教我教唔到。呢個咪我哋，呢個係我哋決戰嗰個場啊！係啊，上次呢個場呢，我就諗住同佢決戰啦，然之後呢，佢又呢渣到死啦，我一掘咗幾嚿木，整咗把木劍已經衝咗去打佢啦。我整咗石斧啊！係咪呢邊啊？然之後佢已經死咗啦。你嘅屋企係咪呢邊啊？係啊，你見唔見我個名啊？我都知啊，不過我見到遠處有個屋企咁嘅嘢。係嗰個用嚟我運馬嘅地方嚟㗎。見到個名未啊？一見到啦，好深啊你。係啊，落嚟啦。喺個馬房附近㗎。我見唔見到啊？唉，算啦，我帶你過去啦。邊度啊？唔係啊。見到啦。我上嚟高少少啦，唔係呢度啊。唔係呢度咩？我上嚟高少少啦。喂，落嚟啊！我乜嘢都冇啊！落嚟啦！我哋今日呢，就無啦啦掘咗16粒鑽石咁多。咁我哋而家做啲咩好呢？整鑽石劍先。我乜嘢都冇啊！不如整決定緊呢個世界嚟嘅。我整2把鑽石劍，然之後俾一把你啊！你去邊啊？俾埋我咩8、8、2、17、7、2、14，咁我哋角呢？我而家仲有12粒，我整個鑽石鎬先。你要鑽石鎬定鐵鎬？是但㗎。整得一個啫喎，但係唔係，我有木棒。整木棒先。我整到你要鑽石鎬定鐵鎬啊？兩個都要啦，最好。我俾一個你啦。然後我哋落去個黑曜石，留低2粒喎。仲有剩6粒。可以等陣先，我哋整啲裝備先。落去。整裝備。用鐵啦。裝備用鐵。當然啦，身上有冇鐵啊？31嚿鐵。我哋之前呢，喺另外一個世界度掘到超級無敵多鑽石啊！得嘛？你執唔執到甲啊？我哋執到甲，冇執到頭盔。等嗰陣啊，你個頭盔喺我度啊。我而家正可以整多一對鞋啊！你着啦。我成日跌㗎，好容易跌爛嘅。整呢個鐵鎬俾我都唔得。我冇鐵啦。咁你仲有咪多個鎬啊？唔係啊，我可以燒鐵嘅。你睇下個熔爐度有幾多鐵？睇下先。哇！我都唔想。有3嚿。入唔翻去。我哋入咗入唔翻啦！入咗。等待鐵鐘。喂，你唔好打開我呢一格喎。我隔離呢一格。因為呢有水㗎。其實你唔同我講，我都唔會打開。俾2支木棒我啊，唔該。其實我哋係咪冇理到觀眾啊？等一等。做乜嘢啊？俾2個木棒我啊！同埋我哋冇理到觀眾喎。我整緊嘢啊！
走音喎。其實咧，觀眾覺得我嘅片好啲定小丑 Joker 嘅片好啲咧？如果覺得小丑 Joker 嘅片好啲嘅話咧，你就喺留言嗰度寫+1。如果咧係中意我嘅片多，如果係中意我嘅片多啲嘅話咧，你就寫-1啦。好啦。負數。呢度可唔可以放一格？依架可以直接跳上去，然後掘開佢。我擺啲嘢落個箱度你拎啊。我只要拎咁樣就得啦。拎咁。OK，鐵狗。叮。哇！俾人打嘅。我都俾人打喎，突然間受傷咗一下。我都係啊。點解嘅？哎呀，唔想打爛咗火把先。但我又冇扣血喎，唔知點解。等下先，我要求出拎一本書。點解？整撫摸台，加黑曜石。黑曜石。算啦，我哋呢個想出就出啦。不過一定要同人講出啲乜嘢啊？點解？得啦，總之得啦。好，我要齊鐵裝。我要把弓。我都要把弓。我要把撫摸嘅弓。我俾你睇我有咩撫摸啦。唔使，你唔使俾我睇啦。不過唔可以高級撫摸啊。我唔會。等我要呢啲咁嘅嘢先。我要全套鑽石裝。我要全套鑽石裝。作弊生存啊！我要全套鑽石裝。我都要。我要全套撫摸鑽石裝。我要全套鑽石裝。我要全套鑽石裝。delete 嘢先咯。等我 delete 啲嘢先，D，然之後呢個都D，乜鬼拆到啲撫摸嘅劍，撫摸鑽石劍 ，Sharpness 5。放棄咯。要嚟奪，要把鑽石稿。等陣先，我想要啲嘢先。要呢啲，呢個會唔會多得滯呢？Hello。Hi。超強。我拎啲 block 先。我就拎咩 block 好咧？Lucky。OK， 我都要。嘿。咦！嚇死人！咦！Hello。啊！我相信你會彈 game。我都係，我會彈 game 啦。各位，拜拜。拜拜。你輕機，果然你係彈經。彈經。咩彈經？完整啦，呢把就叫做。
點解啊？完好完整咩？整，佢掘嘢出嚟係完整㗎嘛。嗱，你睇下，聚寶宮。識撫摸嘅公梗係識咁樣啦。跟住翻嚟啦。哇！哇！點解你有24,791個經驗㗎？我一登入就咁。咦？做咩啊？原來喺晒度。我哋要改名。添加，然後冇限公。神之劍點寫啊？劍點寫啊？係咪？唔識。等唔使，我咁樣得啦。刀劍神域個劍字係咁樣寫嘅。咦？簡體字嚟㗎。簡體字嚟㗎。咁咪有神之刀啊！神之刀。拍緊片啊你！乾拍緊片啊你！乾入咗乾。嘅一定係好好睇嘅。等先，我要 check 下你啲裝備。我全部保護㗎。就唔信咁樣都斬你唔死。我就唔信咁樣你會打得死我。咁都得。如果你除咗我，你信唔信我一個拳就打死你？我信。你試下除裝啦。哦。打。哇！有啲嘢冇晒。啲嘢冇晒。你過嚟揾翻我啦。唔係你可以咁樣㗎。嚟揾我啦。快啲啦！如果唔係你啲嘢就〜如果我咁樣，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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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，唔見咗嘅。唔見咗。你要運賣嘅地方呢？你運賣嘅地方呢？咩啊？你運賣嘅地方呢？你等我一陣，我傳送你先。喂，你去邊啊？喂，你冇喐。我點解打我咁高㗎？喂，我飛到上阿拉維加斯啊！我要死啦！點解嘅？快啲着裝。一樣嘅，點解你？冇事。哇！點解咁嘅？媽媽咪啊！點解咁嘅？媽媽咪啊！點解咁嘅？跳躍100。你做乜跳㗎？有一跳會100嘅咩？你喺邊啊？跳咗100，我都唔知。
見到你啦。如果總波見到落雨，你就係咩嘅？你等我一陣啊。好悶啊！呢個世界。好啦，我哋暫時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